好啦，而家 check 完 in 呢，就上咗嚟呢間粵式嘅餐廳嗰度食早餐啦。好啦，而家到咗福岡機場啦，咁就嗱嗱聲走去過咗關先。咁因為呢，我要去機場 counter 嗰度攞個 JR Pass， 換埋聽日去由布院嘅車飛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福岡裝修後個機場啦，而家揾緊 JR Pass counter。哦，喺呢度冇人啦，好嘢！好啦，咁咧我就喺嗰邊 counter 嗰度咧就換咗個 JR Pass 同埋聽日去由布院嘅車飛啦。咁呢個係福岡機場嗰個 JR Pass counter 嚟嘅。咁頭先特登咧就唔去廁所住，就嗱嗱聲過咗關先，跟住咧就第一時間就嚟咗呢個 counter 嗰度攞咗 JR Pass 先。咁啊頭先嚟嘅時候咧就冇人嘅，而家咧就要排隊啦開始。咁咧 JR Pass 咧佢就換咗係呢一啲好似車飛咁嘅樣嘅，以前係一本嘢噶嘛，而家轉咗呢一隻。咁咧同埋就係呢一個啦，來回嘅車飛。咁就 check 清楚啲日期，咁就對咗啱。咁之前喺啲 YouTube 度睇過，佢仲有張細車飛仔，佢而家都係咁樣一張過，就唔需要再另外一張。咁咧而家就搞掂晒啲嘢，可以拍下呢個福岡機場就擴建咗個樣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好細嘅啫，係多咗一忽仔咁樣咯。咁其實係呢一度，咁就呢度有啲 exchange 啦、WiFi 啦、SIM 卡啊嗰啲買啊同租咁樣。咁就有間賣 coffee 嘅。咁就另外再遠啲嗰邊咧，就係頭先我換 JR Pass 嗰度啦。咁啊，其實係咁大嘅啫。呢度穿過去。咁咧行咗嚟後邊呢度咧，就係呢啲租車位嚟嘅。咁我哋今次就唔租車，佢都好多牌子啊呢度。有 Toyota 啊、Times 啊、咩 ORIX 啊嗰啲好多。咁呢一條隊咧，就係搭博多巴士嘅。咁我哋今次就搭呢個地鐵，要去國內線嗰邊，所以要行翻出去出邊嗰度。咁啊，行咗出去應該轉右手邊呢邊。咁啱啱好咧，出到嚟咧，而家就有呢個國內線巴士啦。咁啊，接駁去呢個國內線地下鐵，上車先啊！咁而家我哋就到咗國內線個地鐵啦。咁我哋要去折田神社個站。咁咧，我哋就而家喺呢度，就咁樣搭去呢個折田神社站。有車啦，有車啦！咁咧搭咗地鐵2個站咧，跟住出咗嚟咧，就睇住地下啲綠色線，呢條就叫做七會線，行到尾咁滯嘅要。就呢度，咁啊要個電梯落嘅。咁我哋都係再搭1個站就到啦。咁今次住嗰間酒店咧，就喺折田神社站嗰度嘅。
都係沿住一路綠色線紋啦，都幾長㗎呢個。仲要再落多條電梯啊 ！N17。咁就睇地下指示線綠色線行就得㗎啦，就冇死錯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個5、6嗰個出口嗰度上。咁呢一邊咧就有電梯。4號嗰邊出咧，好似就話要行樓梯，咁我哋就推住行李就唔駁啦，就所以喺呢度搭電梯上咗先啦。係啦，到咗酒店啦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咧呢間酒店咧上2樓就 lobby 位嘅，同埋 check in 位嘅。呢個係餐廳，朝頭早食早餐就係呢個位，佢好細嘅啫。咁咧佢招待個梳化位喺得嗰度，咁 check in 就喺前邊。咁就另外咧，佢有一個 lock 架位咧，就喺呢度寄存啦。如果你check out 咗喺度寄存一陣間咧，就係呢個位咯。咁另外中間呢個位咧，就係有啲旅遊嘅資訊啦，跟住攞嗰啲牙刷啊，其他嘢就喺呢個位攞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呢個位就搭 lift 上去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住13樓。咁咧而家行去間房度先，咁就呢間。好啦。好啦，咁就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啦。咁咪記錄返我住嘅酒店，好細啫呢間房，正方形咯。但係就都夠我擺篋嘅。咁佢有2、3個型號嘅呢隻酒店。咁我就佢有啲咧個台咧係好細張嘅，我就見到佢我就揀個大啲同埋個 sofa 大啲咯。佢有啲係坐榻榻米咁樣嘅。咁啊有幾款房型。咁啊呢個都 OK 啦，有張起碼張台似樣啲啦，因為而家好興啲咧係好細張圓台啊，咁就好窄咯。咁就係咁大噶咯，呢間酒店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廁所啦。跟住咧，個浴室就係企缸嘅，都 OK 啦，唔係浴缸都冇所謂。都可以嘅，唔係太窄。佢頂頭有個花灑頭咁樣諗。咁就呢間酒店咧就有得浸溫泉嘅，咁啊〜可以夜啲就落去浸啦。呢間酒店幾錢咧？就book 咗好似係900蚊左右啦，900蚊鬆啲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就會住1晚，跟住聽日咧就去由布院住嘅。咁就又係住1晚，之後又會翻嚟呢間酒店噶啦。咁到時睇下係咪都係呢個酒店房型啦。咁而家就出去食飯啦。咁啊，同埋可能去車站睇下，聽日搭由布院嗰度係點樣咯？嗰架火車由布之森啊，聽日搭。咁咧呢間酒店咧個大浴場咧喺地下嘅，其實咧就係喺地下呢個出入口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就入嚟，跟住佢有一個休息室。
好細啫喎，3張凳，禁煙，咁就係有雪條嘅，一人攞一份。仲有呢度有販賣機，咁喺呢度入去就係啦。咁就呢邊女，嗰邊男。如果大浴場喺地下好似冇咁好喎，因為佢就地下呢度入嚟嘅。雖然佢就都係要拍卡入嚟，但係如果有人咧出咗去，有人跟手入嚟咧，就可以入到嚟。冇咁好咯，如果喺地下就喺酒店樓上會好似感覺安全啲。好啦，食嘢咁今晚翻嚟就會浸浴嘅。咁出到嚟就係呢個位，呢個咧就係上去check in 嗰個大堂嗰度。嗱，呢個就地下啦。好難講啊啲天氣，冇香港咁凍添喎。而家係日本時間5點半。我都未戴頸巾，咁我就係着咗件白色毛毛褸，咁都而家就夠暖，不過夜啲可能就會凍啲咯。呢度，咁呢間酒店個位置都幾好。其實我之前住得喺呢頭附近，咁前2年住就喺呢度行上去嘅。咁呢度咧就行上去嗰度有間 corner 位，有個好大間伊洋超市，咁同埋有藥妝嘅。咁而家周圍行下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喺博多車站咧樓上嗰個有個板吉百貨樓上，咁就食嘢，去咗一間食牛舌嘅鋪頭。OK 喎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蛋嚟㗎，啲半生熟嘅蛋。好啦，咁我哋嗌咗啲牛舌套餐就嚟咗啦。呢個係5000幾yen嘅。我想嗌佢整熟少少就冇咯。佢都係呢個咧，見到係其實個邊位同埋面嗰陣咧辣得有啲窿窿地啊，脆皮啲。咁裏邊嗰啲咧都係比較偏生。我有同佢講翻譯，同佢講可唔可以熟啲，佢唔係幾明咯。跟住仲有呢一隻。咁呢個唔知係呢個好似啲葱，佢就話有少少辣嘅，有啲麵豉喺度。咁我都食一嚿咯。睇下生，因為我唔係幾慣食啲比較生嘅嘢。佢呢度啲牛舌咧有分薄身同厚身。呢個芒翅，但係佢好味嘅。呢隻咧就都好啲熟少少，呢隻咧係仲生啲。試下呢個生啲嘅，呢個點醬油。中意食生嘅就 OK 咯，我覺得生嗰啲其實有啲硬硬地喎，但係佢就話 juicy 咯。咁而家咧就食飽飽咧，行咗一陣街，同埋啲藥妝咧就返酒店啦。咁而家係10點到啦，就都 OK 嘅，唔係太凍。因為你有時入完室內咧有暖氣咧就好焗啊，一出嚟咧有啲風咧好涼爽，好舒服。而家係7度嘅啫，其實。好啦，返酒店浸溫泉喎。